呢度係好大啦，係啦嚇，同埋個感覺好舒服，好舒適。咁你今日過嚟係做咩項目咧？做洗牙嘅，係啊。係咪免費㗎？係啊，免費，係啊，係啦。我都係經媒體，然後過嚟嘅嚇。其實喺嗰個經驗嚟講，佢真係好仔細咯。係啦，你呢度幫我洗得好仔細，即係幫我檢查完，跟住再幫我洗，咁我都見啊，好乾淨。係啊，係啊。你有冇覺得邊度做得比較好，俾你覺得比較滿意嘅咧？好細心咯，係啦，成日都會問我啊，有冇唔舒服啊？可以停㗎，咁啊俾我中間停一停，啷啷口咁樣 OK 啦，係，即係唔係一條氣咁做晒。98啦，有2分。2分可以加喺邊度咧？加喺冷氣大啲。我都祝福牙科醫院診所咁，你哋蒸蒸日上啦，服務都好好，非常好，係啦，希望你哋繼續努力。